好，大家我係土龜車，咁今日係4月4號，咁嚟睇一鋪咧漏呢個6街3日愛哭鬼。不過嚴格嚟講咧，其實係我匿埋啊，你見0秒呢個 C 牌愛哭鬼咧，咁佢一直都揾我唔到，揾咗3台機都揾我唔到啊，開局時間100秒。咁我發覺最近贏都係靠咁樣一開始匿埋再漏啦，或者匿全程啦。咁我揀咗紅蝶湖啦。愛哭鬼喺紅蝶湖嗰邊過嚟，咁我多數揀呢個點位咁樣匿，咁一開始匿喺呢個位先，咁佢行左行右咧，我哋都可以有位走到，咁一直佢行我哋就兜啦，咁佢一直有耳鳴嘅，咁佢以為我喺呢個單洞嗰度，咁我繼續喺度匿，我見到佢插咗隻眼，咁陣間睇睇愛哭鬼嘅視覺，咁佢一直係有耳鳴。咁睇下左上角啦，你見到佢係一直有耳鳴嘅，咁一直有耳鳴，我都仲喺度啦。咁佢係去到呢個邊位咧先冇咗耳鳴，咁佢會估到其實我就喺前面呢度，咁繼續匿喺度啦。咁當時有諗過佢係咪淬火，但係應該係冇嘅。好啦，咁係時候要喐啦。咁佢又插咗隻眼喺度，呢個插眼睇唔到嘅。咁開始有其他人引佢啦。而家已經開局時間過咗閃現時間，有閃現都打唔到人，何況佢仲插眼。我喺度連電啦，估唔到佢睇我唔到，因為啱啱卡住塊板，好慘。已經開局分半鐘啦，即係投降時間都已經147啦。平時好多人都已經倒咗地食埋閃，呢個時間佢仲未揾到人，仲要佢過去其他位嘅時候，大家都係知佢嘅方位，因為我哋開住黑，去捉阿嘉玉啦。好成功，已經匿咗差唔多100秒啦。呢鋪非常精彩，就係呢個匿嘅位。如果有睇我嘅片呢，我上一鋪漏一個 A 牌廠長，都係匿喺呢個位。個 A 牌廠長揾我記者揾咗好耐，閃現都好先揾到我啦。嘉玉呢個嘅非常靚，係頂襯嘅。喺短板玩博弈，啲機已經好多啦。愛哭鬼唔踩電就我可以連開呢部機，同埋小女孩部機都一半啦。嘉玉呢個位都扭得幾好。佢係冇呢個淬火嘅，爭少少有陣。2倍速啦。我哋妮妮準備去救人，去拆樹先。係一個好舒服嘅節奏。我想講匿埋有個好處係，就算佢揾我唔到啦，跟住就算佢轉追呢，大家都會知隻鬼喺邊度嚟，除非係黑白啦。當你大家都知佢邊度嚟嘅時候，每個人個路線就容易好多。都開埋啦，小女孩已經開緊小門啦。點解佢個特效咁靚嘅？跟住園丁已經漏足60秒咧，就有嗰個木獸於林。就我去緊門，嘉玉就睇緊喺中場跑嚟搞。大家都走咗啦。最尾加油加少少，忘記咗喺呢度個有 CD， 我都扭得好好，所以開局初期要識避啦，識匿埋啦，因為高階嘅鬼有時佢哋嘅操作，例如愛哭鬼小提琴嗰啲人哋啲技能準咧根本留唔喐嘅，咁所以為咗團隊嘅勝利咧，一開始匿下都好緊要。
轉追都冇所謂，已經過60秒，大家拖好多手機時間。我都係第一收睇我杜龜 Check，咁啊希望繼續分享多啲呢啲唔同嘅漏法或者漏點呢點啦。